全世界最大嘅苗寨西江苗寨，呢個係夜景。亦都有一個稱號叫做千戶苗寨。呢個1號橋，我哋由7號橋入嚟。咁咧，而家下低嗰度咧，就見到有啲小姐姐喺度咧，就拍一啲瓦片上嘅相。咁佢哋咧踩上瓦片，好似咧就係喺人哋個屋頂計嘅。咁啊，好多時都係夜晚會拍到11、12點都有嘅。而家已經係11點幾㗎啦，都有人喺度玩緊。呢個夜景咧，靚過9份。